我哋睇嚟已經到達咗目的地。呢度邊撚度嚟㗎？墳墓咯，即係墳場嗰度。係啊，就係黃家呢度俾上啊！問下先，呢度係咪上華人永遠墳場啊？呢度，唔該你。我哋已經到達咗目的地啦！我哋喂，幫我影下前面得唔得？好撚黑喎前面。點樣影前？右下角嗰個掣。你望下前面，哇黑撚到咁嘅，做乜嘢啊？其實我好驚喎，我真係有驚，唔使驚。喂，其實係咪夜晚唔開啊？係咪喺度？有開，我之前嚟過啊，我嚟過幾次啊。我唔想行上去喎，我想去開閘俾我。喂，攞嚟。Hello，想上去拜祭啊。而家車係唔上得㗎。哦，咁我可唔可以拍下面行上去？可以。好，唔該你。哇，你真係好撚緊張，你流撚晒汗喎，你隻手。係手汗出撚晒手汗。唉，去墳場啦一齊。今日遮咗個頭嘅，無論衣着啊嗰啲，即係嗰啲我都有執過自己。同埋想同大家炫耀去晒一晒命，我係買咗個 iPhone 17 Pro Max 嘅，純粹晒命啫。OK， 講完。你睇下佢傻嘅，你知明唔明啊？其實佢唔係咩大奸大惡，佢咩攞個電話。我今日你拍條片係要俾大家知道你係一個好人，你係乖仔係嘛？係。跟住佢可以無啦啦攞部17出嚟，話咩自己買一部電話新電話呢樣嗰樣，真係佢真係冇乜機心，係真係蠢撚到戇鳩鳩嘅條友係。佢純粹真係僆仔17歲嘅啫，佢係。誒，你攞住呢啲，即係我相信佢唔係真係有好多惡意嘅，純粹真係唔係好識做人啫。佢係對唔住咁多位觀眾啊，我知你哋一定係原諒唔到我啦，個民憤係太嚴重㗎。係我係唔會再做啲衰嘢去擾民擾亂社會秩序，同埋唔會再即係破壞呢個社會安寧，即係要做啲咁有深度嘅嘢啦，唔好做啲即係咁出位即係啲人反感嘅嘢，即係大家接受嘅嘢。打先，好，我哋出發墳場，驚唔驚啊你？我驚燈光啫，我係驚冇人啫。喂，邊一度啊？佢係喺第15段第6台25號，都恐怖。唔使驚啦，全部都係死物嚟。唔係死物，全部都係曾經都係人。呢度只係佢哋死之後安葬嘅地方。你唔係一個壞人，你唔係害過人嘅話，你唔使驚咁多嘢。係，希望啲觀眾唔會覺得我唔想步入牛馬車嘅後塵，做牛馬車2.0啫。唉，俾大家睇下現場環境。你記唔記得嗰個頭先講第10幾個台呢邊？我唔記得喎。第15段，即係呢度有嘅。呢度係第1段啫，師兄。邊度係第15段啊？行上啲好似喺呢度咁近嘅咩？你記得？我記得係，我都係睇地址啊嘛。呢度1段嚟喎，師兄，呢度1段9台喎。咁我哋15段你要向前行喎。係咩？15段有排喎。冇辦法啦，我哋為咗要做一件係你，我陪你，我都唔知點解我陪埋你。係我 ，sorry， 即係多謝沃哥咁有心。因為大家其實都好 care 自己嘅固有形象啦，會影響到自己嘅社會嘅輿論啦嚇。係。咁會從而去同呢啲人咧係唔會有任何嘅嗰啲叫咩啊？算啦，唔使讚我啦。總之我覺得你係僆仔，18歲都未夠，你自己唔識諗啫。但係馬車16歲已經衰老強啦，大佬。16歲咩？你肯定咩？佢啊，你肯定咩？睇新聞啊，咁細個咩真係？佢啊！咦，睇下先，11段喺下面喎，咁我哋係咪應該落去啊？我喺呢度㗎，我記得喺呢度㗎，唔係落去㗎。你喺呢度上嚟嘅咩？係啊，我行上嚟㗎，係最高嗰啲位嚟㗎，唔係下面啊。咁你帶路咯。OK， 我同阿之前嚟過一次嘅，嗰陣時係佢揸機，其實佢都有諗過出嚟嘅呢啲嘢。佢唔撚招，即係佢否認嘅話，咁是鳩彈啦，冇所謂啦。我講唔講得㗎呢啲？講咩講唔得？呢啲過司法程序，我唔知你講唔得喎，案情啲嘢。即係我唔係第一次去家區現場嘅，第一次係冇出即係冇攞錘仔啊咁樣嗰啲咯，即係君子動口不動手咁樣。咁嘅主意嚟嘅，冇被捕冇俾人落案起訴，所以係同司法程序係冇關嘅。第6段，咁即係仲有幾耐啊？咩啊？咁即係博家區個墳呢單嘢個 idea 係邊個諗出嚟㗎？就係我本人。我就係你本人諗出嚟。跟住甚至乎我害咗一個，即係佢係有其中參與，即係佢係好耐，即係我未，即係我有2次係關於黃家駒嘅咁。第一次係佢同我係有揸機嘅，但係第2次就唔關佢事嘅。第2次係第2個人，嗰個係一個 TVB 嘅臨機嚟嘅。係葉子通啊！係啊，不過可惜佢因為我路解僱咗啦。你咪點鳩我話呢度3段嚟㗎，亦都係好上嘅喎，唔係咩？冇點鳩你係啊！第2段呢度叫。咁點啊？2段，冇嘅。
你自己講嘅。嚇咁點啊？我就話落去啦，10咁落去同11喺下面。係喎，咁耐，屌戇鳩喎！其實你覺得我算唔算係踢爆咗靈界嗰啲所謂嘅傳說？即係有啲 YouTuber，即係 AP 啊嚇，暗網仔嗰啲話咩好猛鬼咁，其實我算唔算係證明咗做一個社會實驗係？其實呢啲靈體嘅嘢就即係我否定咗佢存在咧，信唔信係？即係我可唔可以咁樣講咧？其實哇，梗係唔可以咯。點解你打完人哋個份，你冇事你就係否定咗人哋存在？唔可以係黃家駒大人有大量見你15歲僆仔戇鳩鳩唔撚搞鳩你咩？原來係咁嘅，明白唔可以嘅咩？明白。一定要係你戰勝晒啲惡靈，啲唔係啲惡靈，一定要係你戰勝晒啲鬼咩？唉我真係太自戀太自大，哇！小心撲街啊，哥哥！我知啊，如果你撲街就係你啱啱講嘅嘢講錯咗，令到佢望唔到嘢啦。一定有鬼呢個世界上，冇可能冇。我自己我唔知你嗰啲靈靈魂，咩？其實你嗰啲靈魂盒子係唔係剪出嚟㗎嘛？唔係，曾經都問過你一次，唔係，係咪㗎？唔係，全部真嘅。咁撚堅，我唔會造假，造假有咩好睇？造假嘅片啊，冇鳩料，一定係真嘅片先好睇。定係前面啊？你話再行前，睇下咯，一定喺附近嘅第15段啊嘛。俾大家望下個景先。第4段1至26咯，呢度寫住，即係呢一層係咪啊？點知啊？你係嚟得最多嗰個，你而家問翻我。總之係最高嘅。哦，喺呢度啦。 13，喂啱喎，真係影俾觀眾睇。呢度13段，誒，我聞到有啲味喎，你唔聞到？唔通係有啲靚嘢唔係嘛？哇！仆街跌咗添，唉，你真點係算啊？執翻佢，執翻啦，梗係執翻佢，執翻佢，唔得，要執翻佢。搞咩啊你？我唔小心跌咗咋，冇心㗎，唔好意思，我自己喺論盡我自己。我想講聞到啲味咧，唔係話，你知唔知靈體係有味嘅可以？唔通家居嚟揾我個先兆？唔係啩？我相信家居香啲嘅。你唔聞到一啲燒焦味啊？番梘味咯，聞到就番梘味係嚟自你手上面啲香啫嘛。係啲香啫，係啲香。啲香係有啲番梘味啊嘛。係啲香。頭先咪一開始講咗咯，我話啲香之外有啲燒焦味啊。繼續問下你拍片啲嘢以前。好啊，咁你除咗食屎嘅片，仲有拍過啲咩片啊？捐入個垃圾桶啦，呢捐啲入垃圾桶。好深入民心㗎啦，佢仲撲街添，跣親咯。係咪？係啊，交皮外傷添啊，爭啲。咁你明唔明咩拍食屎啊，拍捐入垃圾桶嗰啲啊，即係呢啲惡趣味、低級趣味嘅嘢，總有一日啲人係會厭啊！唉，喺邊度？我見到啦，係喺呢度。唔係你未答我啊？你明啦係咪？啲人係會厭倦啊係其實唔單止厭惡啦，仲要嘔心啦。同埋你如果係行咗呢個方向嘅話，你個底線只會俾人越踩越低。即係如果我唔我見到你食屎咯，你仲有啲咩再癲啲啊？有啲咩癲過食屎咧？幫人個煩咯。即係如果我唔做啲刺激視覺嘅嘢咧，觀眾就會覺得冇得睇你嘅價值。係啊，所以我咪話啦，你嗰個循環就係食完屎啦，你已經極致咗啦食屎。咁下一步就係咩啊？剝爛人個墳咯。咁你下一步就係咩？俾人拉撚咗跟住，咁你個生涯咪完咗咯？即係話其實我呢一世都揚名立萬係冇可能㗎。即係我個如果你 step 行嗰條路嘅話，就注定係好撚難捱㗎，肯定。係啊，所以你而家叫坐完啱出翻嚟，你想繼續拍片嘅話，咪完全換個第二個方向咯。係必須啊！呢個就係點啊？15段幾多台啊？我睇多次先，因為我自己冇乜記性。 15段6台係嘛？係啊，第6台。再上一層啦！唉，翻返去你嘅舊戰場啦。係當日係2024年5月19號，我為咗自己嘅野心咧，為咗自己嘅私欲咧，喂，仲上去呢個6台啦？係已經到達咗啦。係啊，你繼續講啦你。我就累埋我嘅一位知心好友啦，其實佢份人都幾好嘅，幾 nice 嘅，搞到佢連 TV 份工都冇，即係冇一份好好嘅工作。嗯，其實我覺得自己係做得好唔啱嘅，係。所以咁相信喺呢度啦，係嘛？已經係有咗啦。咁曾經咧，有人拜祭咁一定喺呢度啦。咁曾經我同大家講嘅分別就係曾經黃家駒嘅呢一張嘅相片係彩色嘅，咁因為我嘅存在咧就變咗做灰白，咁係一件悲劇嚟嘅。本身佢死亡嘅事件已經係一個悲劇啦，但係我在今時今日事隔20幾30年之後，我再走去做一啲傷天害地嘅嘢咧，對阿家駒先生咁其實就
造成咗一個二次嘅傷害，咁我就好有問題嘅咁樣，我覺得。咁所以今日你哋係嚟做咩啊？向邊個道歉啊？你要向黃家駒先生、搖滾之父去道歉嘅。咁佢啲家屬啊，佢啲 fans 使唔使道歉埋要對啊？同埋黃家強啊、黃貫中先生啊，同埋葉世榮先生咧，佢曾經嘅戰友去道歉，家人啦係咪啊？係 fans 都要道歉啦係咪啊？必須要有嘅。嗯內地嘅14億內地嘅同胞啦，同埋整個華人社會，即係佢嘅樂迷啦，佢嘅忠粉係表示對唔住。咁你點樣要表示你嘅？咁首先，自己啊雖然我知道咁樣係好微不足道，但係我之後一定會繼續會好好咁供奉佢，同埋會對佢做一啲好事。首先，我會向佢去裝翻支香先啦，去對佢進行道歉。好。哇！你話佢之後仲會供奉咁，希望你真係每年清明嗰啲都真係過嚟拜一拜佢喎。係必須有，我知道呢一個只係一個起快，即係起步啫，即係只係其中一個 step。但係我係唔會就咁就覺得呢件事係 over 咗，close file 咗，我唔會咁樣睇咯。好啦，咁我幫你點香啦而家。好，唔該，鑊哥。係。有人記唔記得要俾點埋香俾邊個啊？阿黃家駒先生啦，呢一位好知名嘅樂隊嘅代表啦。仲有俾邊個啊？隔離有啲使唔使啊？必須要有，雖然係因為我曾經喺呢個地方喧嘩啦，同埋做一啲擾民嘅嘢，其實都會係影響到佢哋安寧啦，所以係必須要去道歉嘅。唔單你做一個真誠嘅歉意俾阿黃家駒先啦。係啊，叻仔啦，下跪都必須啦。希望大家感受到你誠意啦。我知道係唔夠嘅，我唔會就咁算嘅。我知道可能好多人會覺得係做作，但係我唔想俾大家曲解。咁我唔理點樣都好啦，總之我一定會做好俾大家睇嘅。我唔會令大家失望嘅，我唔會俾自己成為第二個流馬車。咁你而家乖仔就裝晒咗啲香俾知道呢一行啦，係啦，知道。得。哇！屌！哎呀！哇！冇問題，但係點啊？呢樣知點啊？我幫你攞，仆街啊！我幫你攞，我唔係啊！屌我自己都辣親啊！我唔係專登嘅，屌你！真係唔係專登啊！屌！梗係唔係專登啦，唔小心啲觀眾一定話我專登屌。唔會啦，見到你唔小心嘅。呢啲乸，但係乸還乸，但係我都要照做，因為我曾經做過啲咁傷天害地嘅嘢。你擺喺額頭嗰度，咪唔會扭到隻眼咯。我係喎。最後呢啲就俾埋阿家駒先生啦。我雖然知道呢啲嘢咧係根本就唔算得係啲乜嘢，我唔係想買咩贖罪券，呢個只係我其中啱啱起步嘅對你嘅道歉啫。我應承大家，我每年都會去為佢去獻花，為佢去悼念嘅，去同佢道歉。我唔會淨係一次就冇咗後續。同埋承諾大家以後喺你拍片嘅時候會點樣啦？唔會再做破壞社會安寧啦，都係嗰句啦，即係唔會影響到個市容嘅，即係唔會做一啲擾亂公眾秩序啦，即係係咪要諗下人哋嘅感受啊？做每件事之前，係啦，即係唔好咁缺德啦，同埋唔好傷害到人啦，即係人哋都一啲傷及到一啲無辜嘅人啦，即係唔好一啲咁意識不良嘅片咯，因為咁樣。但我都唔想啲片咁沉悶嘅，我知道要有趣嘅，即係要分離啲。可以有趣得嚟都唔好低俗嘅。係啊，即係我唔好咁缺德啦，即係做啲嘢就要。同埋你諗下自己點解會越踩越深？其實係咪望到啲人拍片咁癲，所以影響到自己啊？一定係有影響嘅。咁你諗下自己如果拍啲咁癲嘅片，會唔會影響到一啲比你更加細嘅人？覺得咁樣做係啱，咁樣出到名。啊屌！又燒親，唔好意思。哎呀，又燒親。你快啲裝咗先啦，你。對唔住啊，黃家駒先生，希望你可以保佑我身體健康，保佑即係希望大家你來生可以有好嘅，可以繼續去追求你嘅音樂夢啦，就唔係支持馬車音樂夢啊！呢個俾你搞下笑啦，成條片認真咗咁耐。好啦，咁起身走人啦，我哋。呢個就係我夢寐以求想做翻嘅嘢啦。
係第一條片必須要做，我拍咩都冇用嘅。呢個先係一個大家最一定係大家嘅要求嚟啦。呢個如果我拍咩，大家都係一定係覺得我係有問題嘅，因為我唔可以若無其事，每一件事咧就咁算嘅，唔可以咁不負責任啊！始終我預咗啲人一定係會對我有偏見㗎啦。不過我唔會嗰啲 comment 咧，我係唔會。你唔會影響到我嘅動力，我係唔會咁樣就會半途而廢嘅。我唔會好似流馬車咁受到呢啲刺激咧，中樞嗰啲腦部神經就會又打回原形啦。OK， 絕對唔容許呢件事發生啦，當然。咁希望大家見到你係真係有所改變啦，做翻個乖仔。我相信觀眾嘅眼睛係雪亮嘅，除非係特撚登係要走去踩我嘅啫。嗰啲 haters 咧，咁一定有㗎啦。咁我的確係真係好唔開心，好 care 人哋點樣睇嘅。咁我覺得啦，你就算有人踩你哋都咁樣諗啦，即係你自己做過啲咁衰嘅，呢個係 part of 你嘅承受嘅因果啦。我只能夠忍氣吞聲嘅啫，係啦。係啊，就唔好似流馬車咁覺得個世界點樣唔俾機會佢。即係報復社會就會令到係更加深仇大恨，係會變本加厲咯。冇錯，將個仇恨指於喺你身上啦。風雨中抱緊自由，認識你我彷徨的掙扎，自信可改變未來，問誰又能做到？聽唔聽到聲啊？聽到，唔通知唔知咩嚟啊？靈體。我話俾你知啊，不如。好。哇！屌佢！咁今日同你呢條片啊差唔多噶咯喎，係你道歉啊道歉完，係咁你之後睇你點樣做法噶咯喎，咁你係咪你講啊？我好衷心感謝窩哥，你肯俾個機會我啦，即係俾人知道我點樣諗啦。因為一定會惹起一啲風波啦，唔排除，因為其實窩哥你都之前舐過嘢咁。雖然咁樣係冇啲發風，但係惹嚟一個社會嘅憎恨咯，可能會分化到大家嘅憎恨啦。咁但係都很願意，你唔即係你冇呢啲禁忌啦，即係你。你唔好講到我咁偉大，你唔好講到我咁偉大。總之我唔係吹噓嘅，真。我喺你身上就係純粹見到個小朋友啫。希望大家俾個機會你啦。咁你係咪有個新 IG 嘅想喺 IG 繼續拍片㗎係咪啊？係啦，呢個你可以喺條 link 度去踢翻我啦。成日擺呢個位啦，呢個就係你嗰個 IG 啦。咁啊問多你一句啦，諗住拍咩啊之後？定係未諗到啊？諗到，但係咧靈感咧未有嘅。我屌你老味，諗到就係靈感未有，就係未諗到啦。最後贈你多你一句啦，語言藝術可以有，但係唔好太過虛偽，都要真誠。咁今集時間差唔多，多謝大家 subscribe 我唔中意個屌柒，我俾第三個。我係會屌柒你嘅。嚟啊，屌柒我啊！睇下佢之後會變好定變差啦。我覺得佢雖然關注下啫，都唔係真係一個咁衰嘅人嚟嘅。咁睇下大家俾唔俾機會佢咯。咁睇完晒 Part 1、2嘅大家咧，我相信大家都會覺得。光頭波份人係的確鉗地嘅，咁喺做人方面咧，佢的確有好多地方係需要學習啊。不過佢啱經歷完坐監出到嚟，又俾學校嘅同學排斥，咁我都相信佢都得到佢嘅教訓㗎啦。我都相信佢應該係比以前更加識分錯對㗎啦。咁其實佢頭腦真係好簡單，我覺得佢一心係只係想做個笑匠嘅啫，唔係一啲咩壞人嚟嘅。咁以下咧係有3樣嘢係想同光頭波分享一下嘅，咁係一啲我覺得你喺做人上面，我覺得你應該要聽嘅一啲意見啦。咁我都希望觀眾們咧喺留言區嗰度分享一下大家做人做咗咁耐嘅智慧，咁啊俾呢個17歲嘅靚仔去成長一下。咁啊第一點係咩咧？就係做人處事唔好太短視，就唔該你宏觀一啲啊！你而家最大嘅問題咧就係凡事都係以自己角度出發，都係以短期嚟出發。如果你識得每件事都褪下一步去睇，咁或者你會睇得更多嘢。咁例如你話你講嘢 cut 嗰度，屌你一味喺度斟酌話，哎呀會唔會影響條片？會影響條片。咁我擔心嘅係咧，你日後你 keep 住你講嘢都係咁樣，咁啲人會覺得你點啊？有問題啦！啲人都唔會覺得你係一個信得過嘅人啦，覺得你係點啊？有隱患定點樣都驚驚地你啦，係嘛？咁你同我講你想做一個 MK 仔，你又對住個 camera 想講你已經係咩剪咗頭髮啊，想做一個跟上潮流嘅人，咁樣你係想同年嘅人接受你啊嘛？但我想講，你要同年齡嘅人真正接納你咧，又或者唔係同年齡嘅人，你想人真正接納你咧？係要從你嘅價值觀開始改寫，唔係話簡簡單單我走去買邊件衫，買咗邊部電話，啲人就會覺得你潮，就會同你做朋友。
唔會係咁樣嘅。咁第二點咧，你就係要保持謙卑同埋真誠。咁我知道你內心最缺失嘅咧，就係你冇自信心啊，你好想得到人哋嘅認同啊。咁例如你喺每一句之間又加兩句咩屌你老味閪啊，呢樣嗰樣加啲粗口上去點啊？你想令人覺得你聽落去有氣勢啲係嘛？咁然後咧，你啲語氣又扮到好似好有自信咁樣，尤其係提起你以前拍嗰啲戇鳩片嘅時候啊，你講啲咩深入民心啊，大佬啊，你唔好講呢啲説話啊！你咁樣講嘢，只會令人覺得你係好自大啊，令人覺得你思想好狹窄啊。咁另外咧，就係你做人要真誠一啲。咁以前嘅我咧，就係有少少太撚真誠，即係真誠到有時係會唔小心將自己嘅弱點表露無遺咗。咁但係咧，人越大咧就要越識得隱藏，但係隱藏唔代表你要講大話。如果你係一個冇真誠嘅人嘅話咧，唔會有人想同你建立任何關係。咁第三啦，就係唔好因為你想去得到你嘅認同，就變成咗一個討好型人格。咁我見到你出翻嚟之後咧，就同一班唔知咩嘅 MK 仔做朋友啊。咁我知道你係好想得到同年人嘅認同啊，但我見到你 send 啲片俾我睇，同班 MK 仔玩咧，喂大佬，嗰班 MK 仔當你係乜嘢啊？你心入面有冇感受到啊？大家好啊，喂，咪搞呢個。嗰班 MK 仔慫恿你去做啲戇鳩嘢，歡呼幾下你就覺得佢哋真係支持你，覺得你好叻、好型、好威咩？啲人就係見你喂歡呼你幾下，你就走去做呢樣做嗰樣，咪當你玩具咁玩咯。點解你咁樣都接受到咧？係因為你係咪太過孤獨啊？係嘛？你太想要朋友啊？係嘛？你唔好以為呢啲就係友誼嘅，真正嘅朋友咧係會想你進步，唔會想睇住你死，唔會想咁樣對你啊！咁最後咧，你要記住，人性係本惡嘅，但係人嘅善良咧係可以被教育出嚟嘅。咁我以前一直都以為人性本善，人性本善，咁原來係因為咧，我屋企嘅教育真係非常之好啊，所以教咗我呢個仔出嚟咧，係都幾善良下嘅，覺得。咁我喺你身邊好多人係想睇你死嘅，但係都會總有善良嘅人想扶你一把嘅。但係都會有啲係披住羊皮嘅狼。咁至於點分析咧，就要你細心去感受一下對方嘅意圖係乜嘢咧？究竟對方係想你喺你身上得到啲嘢啊，想玩鳩你啊，定還是真心係想你好咧？你自己去慢慢諗下啦。咁經過講完啦，真係夜晚講到天光啦，希望你會好好自己消化下啦。OK。咁我知你好中意拍片嘅，咁啊一於試下拍啲唔會傷害到社會嘅搞笑片咯。我支持你嘅做呢啲。但係如果你又做翻啲戇鳩嘢，走去搞啲搞路咧，你連我呢個朋友都冇埋㗎啦。咁點解我會視光頭波為朋友咧？咁我以前拍片係唔出樣㗎嘛，直至到我之前有公關災難，跟住就冇拍片。咁佢冇拍片嗰一年咧，有個僆仔不斷係咁同我講嘢，不斷同我講啲鼓勵嘅説話。哈，嗰個就係光頭 Bob 喎，我好記得你㗎 Kamen Rider 嚇，很先。我真係記得你嘅，所以呢個小朋友咧都算係陪住我成長嘅，咁我亦都算係陪住佢成長嘅一個大人嚟嘅。咁我希望光頭 Bob 可以長大成為一個好人啊！咁我都真心希望你喺拍片嘅路上揾到你可以發揮你光芒嘅位啊！